每次夏天一到，你係咪都驚出汗，驚有汗臭味？但你知唔知，原來汗本身根本唔臭㗎？呢個係一個好多人都有嘅誤解。點解我哋流完汗會臭？真係好尷尬，特別係運動完或者天氣熱嘅時候。究竟係咩令我哋聞起嚟咁難頂？秘密就係細菌。冇錯，你冇聽錯。你皮膚上面有好多肉眼睇唔到嘅小生物，佢哋係主要元兇。尤其係腋下腳板底呢啲潮濕又溫暖嘅地方。當你嘅汗液，特別係大汗腺分泌出嚟嘅汗，遇到呢啲細菌，汗液入面有蛋白質、脂肪同其他有機物，本身冇味㗎。但細菌會將佢哋分解，產生一啲揮發性脂肪酸，就係呢啲酸性物質，造成我哋聞到嘅汗臭，就好似垃圾發酵咁，產生難聞氣味。所以，解決汗臭，唔係淨係止汗咁簡單，保持個人衛生，着透氣衫褲，減少細菌滋生，先係關鍵。記得訂閱我哋頻道，解鎖更多生活科學奧秘。